呢一場大火對 San Bruno 當地造成嚴重嘅災情，警方持續封鎖火場嘅附近區域。我哋嘅採訪隊今日返到火場附近，了解呢一場火對當地華裔居民嘅影響，以及現場嘅損毀程度。吳先如報導。喺 San Bruno Avenue 以及 Crestmore Drive 嘅路口，警方由尋晚就拉起咗封鎖線，目前只係允許警察、消防同埋公用事業以及 PG&E 嘅維修人員進出。畫面可以清楚睇到，尋晚火災現場嘅民宅區域幾乎夷為平地，仲有部分民宅仍然有煙霧嘅跡象。救援人員仍然喺火場裏邊進行救援嘅工作。呢對華裔夫妻就住喺火場嘅範圍。當大火發生嘅時候，鐘太同佢嘅仔女正好喺屋企。爆炸發生時，客廳有嘢跌落嚟，差一啲連命都冇。差啲會死㗎啦，但神係保守咗我咯，因為我係差嗰個 minute 嗰個 second 我就行入過去㗎啦。但係咧，我哋繼續聽到咧就係一個好大好大嘅聲，原來係啲火已經喺度燒緊。透過我哋攝影師尋晚冒險深入火災現場嘅畫面，可以感受到當時危急嘅情況。鐘太回憶話：佢尋晚離開火場嘅時候，回頭睇屋企嘅方向已經係陷入一片火海。因為我哋走嘅時候咧，係有啲嘢跌咗落我個 roof 嗰度，跌咗入我個 living room，所以我而家唔知我間仲喺咪度嘅。尋晚佢哋喺好朋友嘅屋企暫住，今日就到庇護中心領取日用品。雖然家園可能被毀，但係感受到周邊人情嘅溫暖。我哋覺得好感動。一來我見到因為呢個咁嘅遭遇，大家 pull together。另外咧，自己嘅朋友同埋就算喺公司嘅同事都好，佢哋好 support， 好即係打電話嚟到問我哋需唔需要幫助。San Bruno 市呢場大火確實嘅區域遍及 Skyline Boulevard、Sniff Lane、Glenview Drive 以及 Claremont Drive 等範圍。周邊嘅區域目前被列為罪案現場，多處設置咗障礙物禁止進入。呢位居民就住喺 Glenview Drive 920號，因為擔心屋企裏邊嘅寵物嚟唔切撤離，想翻屋企睇下。My parents grabbed the dogs and there wasn't enough time to grab birds and the fish and stuff like that. So one, I want to know, can we get into our residences? 紅十字會就提供災區居民報平安嘅渠道，民眾可以上網或者用電話登記，俾親友知道你係咪平安。網址係 www.redcross.org/saveandwell， 電話就係1800-733-2767。26台記者吳善如報導。